我是阿初，我是一个 hand pan payer。 我发觉做了成31年人都，之前有20多年都不是那么认识自己的。我以前就做一个物流行业的 sales， 翻9点放6点，跟住再 OT， 你翻到屋企连休息的时间都冇，系赶住去冲凉瞓觉嘅。一直有很多所谓香港人的担忧啦，忧柴忧米忧住。玩了 hand pan 之后，会令到我认识咗自己嘅。我自己需要啲乜？需要更认识自己啊！呢个好紧要嘅。我大约7年前、8年前嗰阵时喺 YouTube 见到，睇一次之后，哇！点解呢个镬咁形状咁嘅嘢可以有啲咁好听嘅声嘅咧？好多所谓嘅传统乐器啦，都有一个传统嘅教学方针，咁令到人容易一个框架嘅。咁 hand pan 就会少呢样嘢啦，你会用好多你自己嘅一啲谂法，或者我可能我自己我会留意多啲其他唔同类型嘅乐手，诶，佢会点去演奏佢乐器嘅咧？我事后会将嗰啲 idea 用唔用到喺 hand pan 度咧？咁令到个发挥空间会大咗咯。玩了 hand pan 之後，接觸嘢唔同咗，睇嘅嘢唔同咗，繼而就會令到你自己會問下自己：，咦，你以前嘅生活係咪真係你需要嘅嘢嚟咧？基本我要交到租，我要夠養我啲貓，同埋自己食飯。咁呢個係我最低嘅要求嚟嘅。奢侈品嗰啲我就唔需要噶啦。我自己又幾中意 busking 啦，可以接觸好多唔同層面嘅觀眾。有個算係 OL 啦，咁同我傾偈，話我有睇過你訪問噶，咁今次我就睇埋 live 之後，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鼓勵啊！咁我轉頭會上去同老細辭工噶啦。心諗哇咁誇張，佢又話佢自己翻工翻得好唔開心嘅，但係因為就一個收入問題啦，咁佢就俾唔到個藉口自己去辭工。佢話睇到我，哇！你連辭咗職之後叫全職 去玩音樂都夠膽嘅，咁佢都唔好意思啊，喺度憂呢樣憂嗰樣。前景我其實冇諗咁多噶，因為如果要諗前景，我做生意算啦。多一句啦，最緊要我而家係真係好 enjoy 做呢件事嘅，係玩咗音樂之後啦，接觸多人之後，令我覺得應該揾適合你嘅嘢咯。咩叫適合呢？就你自己先知嘅。咁有冇輪迴嗰啲我就唔知啦，但係我會享受當下咯，我自己會。